我就係配眼鏡嗰時嗰個驗眼師咧，就係話：你有啲白內障喎咁。我話好啊，我去覆診前同醫生講下啦。咁啊，醫生就話覆診前佢就話同我哋排期，我話排期都唔知幾耐，起碼都2年後。美孚博愛良知潛嗰個長者中心咧，我哋就去經過睇到嗰個海報啊。咁咁啱咧，就林姑娘就嚟介紹啊。申請嗰度就1個月，但係咧批咗之後咧，我哋將嗰個文件拎翻去博愛良知潛嗰度咧，咁咧佢好快就批咗嗰個贊助嗰個基金俾我哋，差唔多今次係免費嚟做呢隻眼嘅，即係好多謝嘅善長仁翁咯。我哋初期就唔覺好大影響嘅，因為輕微嘅啫嘛。即係後期咧就即係2年到咧就覺得即係睇嘢比較朦啲咯，穿針啊就穿唔到啦。譬如話搭巴士離遠，即係平時會睇到嘅，因為我係老花嘅，咁就即係而家咧就即係要近啲咯，未做手術之前就。我就冇跌親，就行路好小心。即係望落地下咧，變咗唔係一條線啊，2條至3條。即係夢啊，有個少少咩重影咁上下啦。即係重影啊，變咗1條線變2條至3條啦。嚇！年紀大越做越危險。嚇！就咁樣講，所以咁啱好彩，我哋就參加到呢個計劃咯。嚇！呢個月目計劃對我哋幫助係好大嘅。入到去就係等醫生叫入房啦，入房就瞓喺度做嘅，都好快，都係半個鐘頭內做完㗎啦。呢個手術初期佢支針督落去都好驚下嘅，不過就唔覺得痛。我睇完我先生做完手術之後咧，輪到我做嘅時候咧，我信心就加強好多咯。做完手術咧，去旅行梗係好啦，起碼睇嘢都清楚啲啦。好似近期去杭州啦，即係華東線去杭州啊、無錫嗰啲咧，都好清楚。咁我哋大家兩公婆咧，都結咗婚成50幾年啦，所以即係大家都比較了解啲咧。我好多謝你咯，我手術嘅時間、手術後你照顧得我仲更加細心同埋貼切，多謝晒。